朋友又到故事時間啦，我哋一齊拎隻手指仔出嚟，Money Money Home。救命啊！我哋究竟去咗邊度啊？啲嘢淨係落阿方啫，仲唔快啲救我上船？落啊！做大魚快來啦！龍龍龍，快樂日方長大，情同出現彩虹，我請你叫。而不停咁流40日40夜，好快就浸晒成個地面咯。法老王要以色列人做苦工，日子過得好辛苦啊！天父知道你哋好痛苦，佢會救我哋逃離埃及㗎。喂，呢度係紅海啊！等我哋selfie下先。個軍隊就快嚟到啦，前面係紅海，點走啊？BB 呵呵我嘅，佢係邊個嚟㗎？係一個好安靜嘅夜晚，正當牧羊人睇住啲羊嘅時候，你哋聽住啦，救世主誕生啦！我哋快啲去睇下啦！呢個係使者約翰，佢係天父派嚟嘅使者。你哋要悔改啊，因為天國就快嚟到啦。你係咪默西亞？我哋嘅救世主啊！係默西亞？我唔係啊，真正嘅救世主會用聖神同火幫你哋施洗。有一日，耶穌嚟到揾約翰，想佢幫自己施洗。耶穌一受洗完，天忽然打開，天上有把聲講：你係我嘅愛子，我因你而喜悅。從嗰刻開始，耶穌就展開過佢偉大嘅使命啦。有一日，耶穌同佢嘅門徒同埋媽媽瑪利亞去咗加納嘅一個婚宴。好玩啊！好醉啊！當婚宴過咗一半嘅時候，葡萄酒就差唔多飲晒咯。咦，冇晒酒嘅？所以耶穌嘅媽媽瑪利亞就同耶穌講，佢哋冇晒酒啦。
母親明白我嘅時候未到。耶穌就叫僕人將6個石缸裝滿水，拔出嚟拎去俾宴會總管。咁靚嘅豆都掹唔到啲落出嚟呀！Cheers！ 呢個係耶穌行嘅第一個神蹟，以水變酒。當耶穌仲喺世上嘅時候，佢話俾我哋知啲酒幾愛我哋。佢醫咗好多有病嘅人，做咗好多神蹟，就好似平靜風浪，甚至叫死咗個人翻生。拉達六出嚟啊！天父，感謝你賜俾我哋奇妙嘅愛，願恩典陪伴幼兒勇敢成長。